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我哋會去澳門，最主要係想帶屋企人去試下大三巴附近嘅 Puffin Cafe。今次澳門一日遊嘅第一站，我哋重返位於氹仔星號廣場嘅愛素食。我哋喺港珠澳大橋搭102號巴士，喺全禮花園落車，過馬路到對面，經過新豪峰酒店，斜對面就係星號廣場。我哋每次嚟都會食壽司，今次就試咗壽司 taco。本身我哋係單點咗三文魚牛油果同埋吞拿魚芒果壽司 taco， 店員話拼盤會抵食啲，所以幫我哋轉咗拼盤。芒果同埋吞拿魚嘅份量好多，食落好 juicy。外面嘅紫菜炸脆咗，好似泰國嘅小老闆紫菜包飯，整體嘅口感好豐富，好好食。吉祥福袋上菜嘅時候，福袋係放咗喺茶杯上邊，有煙喺茶壺入邊飄出嚟，外皮係炸過嚟，脆得嚟唔會好油。餡料以馬蹄同埋粟米為主，感覺好似食緊蒸肉餅咁。齋食福袋會比較淡，加埋隔離黃色嘅西檸汁一齊食會好食好多。我哋落單嘅時候揀咗小黑椒，所以只有好輕微嘅辣味。意粉又好似日式燒汁嘅甜味，雖然配料比較普通，但估唔到有幾好食喎。配料有素肉絲、青椒同埋芽菜。我哋當日有限時優惠，包括飲品買2送1。我哋叫咗4杯飲品，包括百香果香檸綠茶、桂花金蓮潤喉花茶、水果茶同埋 latte。下晝我哋過咗去澳門半島。Puffin Cafe 喺大三巴附近，我哋由議事亭行上去，見到大三巴之後轉左一直行，去到接近街尾就會到。呢間素食 cafe 主打 burger、卷餅同埋意粉，飲品主要係果汁，有啲食物係有5辛同埋蛋奶嘅成分。大部分應該都可以要求走5辛或者蛋奶。新牛肉質感比較結實，味道似新豬肉。蛋係好熟嘅煎蛋，食落比較鞋。我覺得蛋黃帶少少流心會好食啲。卷餅中間夾住牛油果、天貝、生菜同埋番茄，牛油果比較熟。呢個卷餅少少地幾好食，食多件就會開始覺得漏。炸番薯好清甜，表面食落少少鹹味。話咁快就嚟到晚餐時間，我哋去咗蠔江春素食食晚餐。呢度嘅賣點係食野生菇菌類嘅菜式，亦都有提供多款中式嘅小菜。招牌焗素禾蟲主要係菇菌焗蛋，加埋粉絲同埋陳皮，食落比較重胡椒粉味，表面嗰層好香脆。入面嘅蛋口感比較實。高原野菌湯煲係呢度嘅精選菜式之一，有幾種菇菌類嘅食材一齊煲，
不過我覺得冇喺香港齋鋪飲到嘅松茸菇菌湯咁香。總括嚟講，食物嘅味道中規中矩，但係嘢食都幾抵食。部分嘅炒飯同埋粉麵30幾蚊就食到，而且份量都唔少㗎，唔收茶位費同埋加一，飯後仲有糖水送添。位置喺康公廟附近，由議事亭前地行過嚟大約7至10分鐘。今集嘅澳門一日遊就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分享嘅素食餐廳。我哋下個 trip 再見，拜拜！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嘅影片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like 同 share 呢條片俾更多朋友睇，仲有 follow埋我嘅 Instagram。